Hello， 大家好 ，A 空好家園阿堂。 A 空好家園永寧。嗱，今日咧嗰度大華語庭嚇，咁啊大家睇到啦，呢個樓盤嚟講咧，交咗樓咧，哇，真係好多人精裝改造。係咁啊有啲咧就已經精裝改造，已經搬入千尺價啦嚇。咁啊恭喜晒我哋啲業主，恭喜晒全世界香港嘅業主嚇。係。咁啊大家睇到咧，啲入住率咧有好多都入住咗㗎啦嚇。係啊，晾晒衫，裝晒空調啦。係啦，咁啊園林咧就開放咗2/3啦嚇。咁啊依家咧高層都賣緊嘅。咁啊我哋今集咧嚇，咁啊重點介紹嘅公寓產品啦。係。一公寓產品咧132套，依家得翻20零套。所以講咧真係好受咧深圳客嘅歡迎啦，係嘛？咁啊大家睇到公寓咧，哇好多施工嘅聲音嚇。咁啊因為咧6月底要精裝交付啊嘛嚇。咁啊公寓咧可以講係用最低嘅價錢，可以講係住宅嘅1/3多少少，就可以買到8000平方嘅園林景，直望嘅。一線直南正南嘅方位嚇，咁啊呢個公寓咧真係非常之抵啦嚇，毛坯20萬，裝修29萬，咁所以講咧你尋遍大灣區嚟講，喺真正嘅地鐵口現成嘅嚇，地鐵口1.8公里可以買到20零萬一個手錶，一台比亞迪車，咁啊就可以擁有一個咧就係雙層2個衛生間，可以做到咧2至4房嘅單位，帶埋裝修，咁啊當然啦，如果你話想平啲嘅自己裝修啦。係。好咁啊！呢個產品咧真係非常之熱銷嚇，咁啊最後衝刺啦，可以講係依家3月多少少，我諗應該係4月底已經係清晒㗎啦。係，因為依家貨量都唔多。貨量真實唔多啊！好咁啊，我哋咧上到樣板間啦嚇，同大家重溫下。咁啊，今日咧都揀咗幾套精選單位供大家參考翻，因為依家咧係裝修緊㗎啦，咁所以講咧依家嚟買咧6月底就可以收樓啦。我建議翻買精裝啦，係嘛？因為咧人生路不熟啊，係嘛？驚裝修係呢啲，因為發展商咧省事啲咯，省事。發展商咧直接送成本價嘅嚇，咁啊裝修係做得非常之好，同住宅一樣嘅品質，依家馬上上示範單位。好，咁啊上到嚟7樓，同大家重溫下呢個示範單位先嚇。咁啊板樓嚟嘅，大家睇到採光係非常之正，相當南北通透啦。係啊，絕對南北通啊！好，咁啊睇大家呢個裝修標準係做得非常好，雙鎖匙嘅設計。呢度有道門共用嘅，呢度有個門，樓梯上邊仲有個門嘅嚇。咁啊2層啦，動靜區分啦。你話有時朋友仔過嚟咧，俾佢住樓上啦，都係 OK 嘅嚇。相當買一層送一層。係啦，好咁啊洗手間大家睇個尺寸啦，你唔好睇佢細，40平方做2層，3段式嘅，佢唔係鑽石型嘅，係好正嘅，全部咧包埋風扇啊都係有嘅。咁啊呢個空間嚟講咧，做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呢啲全部咧同住宅一樣配齊俾你嘅。咁啊唯獨是咧呢個雪櫃啊，同埋呢個洗衣機啊自己搞啦，係嘛？咁啊呢啲洗手盤咧，啲尺寸咧都 OK。咁啊4米89嘅呢個樓底高咧，大家睇到啦，間咗阿明明1.73米，我1.7米，大家睇到 OK 嘅，完全 OK 嚇。咁啊望正咧，樓下8000平方嘅中央花園係好正，呢個玻璃窗全透明嘅，冇石屎牆，係 OK 嘅嚇。咁啊翻嚟個鏡頭啦，睇嗰個尺寸啦。咁啊如果你話咧到時裝修呢度唔好嘥晒啲位咯，做啲收納櫃咯。你話呢度做衣櫃 OK 嘅，全部訂製嚇，訂製咧就600-700蚊1平方嘅啫，好平嘅嚇。好咁啊行樓梯上，咁啊呢啲樓梯咧交樓俾你咧，全部做咗木地板喎，嚇，全部嗱個斜度咧剛剛好嘅嚇。咁啊我哋就唔避開個鏡啦，因為真實咧就要行樓梯。咁啊你話可唔可以咧裝個升降機咧？層樓係你嘅，梗係可以啦，係嘛？如果你係揼本嘅嚇。好咁啊40平方做2層樓，雙圍。雙廚房係真係可以嘅，放眼整個大灣區係好少做到，2位就已經好少㗎啦，2個廚房係更加之少嚇。好咁啊呢個咧休息空間一樣咧望翻8000平方嘅中央花園嚇，咁啊所以講咧深圳客都吸引咧，就係因為20萬可以買到咧2房至到4房，2位加埋2個廚房，你真係呢啲產品啊眯埋眼租都得，真係。好，咁啊疊上嚟咧，同樣大嘅尺寸嘅洗手間嚇，全部配齊晒。嗱呢個升盤咧，我諗比你香港主人房嘅呢個套廁嘅洗手盤都要大，真係唔係吹水啊！你睇個尺寸幾大，係嘛？好，咁啊呢度咧有個閣樓嘅，咁啊閣樓咧擺個1米6嘅床，呢度擺個頭喺呢度，呢度咧做衣櫃，呢度咧係通透嘅。你打開窗，其實呢間樓係對流，真係嘅。嗱呢度有窗，直接打開。係咪咧？嗰度一打開對流嘅嚇。其實做衣帽間都得啦，呢度。係啦，咁啊呢種裝修嘅標準咧，其實係好高嘅。係呢個同埋咧，我哋睇下嗱，2個人拼齊都夠位嘅。OK 嘅，完全 OK，個採光完全 OK 嚇。好，咁啊同大家講啦，就20萬
毛坯就20萬，裝修29萬。係。偶然有啲靚樓層咧31萬、32萬帶裝修。咁毛坯嚟講咧20零萬出頭任揀㗎啦。咁得翻咧就20零套，數量都唔多㗎啦嚇。咁今日咧就介紹翻咧就有幾套嘅精選單位啦，特別是依家剩低嘅09啦，09咧有幾套，咁10號房嘅單位咧揸翻一套，咁8樓嘅，不如我哋過去809望一望咯，睇下個工程進度咯，係嘛？咁嗰套樓咧，大家可以順便望一望個工程進度啊嘛，睇翻個景啦。其實嗰度嘅閣樓送得好多，差唔多送到1層俾你一個。嗱呢套咧大家要揸緊啦，搞咗 PPT 上傳俾集團嘅老總。意思係想買啦，有意向啦。咁集團嘅老總都對於咧大華悅庭惠州項目咧地鐵口嘅呢個公寓嚟講咧都有興趣喎。所以講呢套咧，可唔可以爭取咧賣俾你咧？唔賣俾集團嘅老總咧，我諗應該俾面嘅係嘛？睇咗先講啦，係嘛？好，809，大家睇睇工程進度先。咁呢個架咧就搭好咗㗎啦。如果你話自己裝修咧3、4萬蚊，可唔可以搞到咧？我諗應該有啲難度嘅。咁所以講咧就盡量咧揀翻發展商去裝修。因為個批量做咧成本可以比較低嘅。低啲嘅。咁大家睇到啦，全部搭好晒嘅。咁呢度咧到時會做啲美化啦，同剛才嗰個係一樣交標。放心，呢度廚房，呢度洗手間，呢度咧就係樓梯。我哋上去望一望。最主要咧09戶型咧就係送咗個閣樓咧係超級大，差唔多送多層俾你㗎啦。咁到時呢度咧會做個廚房，咁呢度咧會鋪地磚嘅，全部搞好晒，同剛才一模一樣嚇。咁全部兌現晒㗎啦，住宅講過所有嘢都兌現咗，公寓唔需要擔心6月30就兌現㗎啦嚇。呢個洗手間一樣嘅。好，過嚟閣樓。咁09咧有個特色咧，就從呢條線間開咗咧，嗰度係額外再贈送。咁本身咧每一層咧都係呢一個閣樓嘅仔嚇。咁呢個閣樓少少，咁呢度一睇，哇！我覺得咧有時朋友多嘅呢度間擺咗2鋪床咯，呢度擺一鋪，中間放個床頭櫃，再擺多鋪，仲有衣櫃位置。就算唔擺床我呢度儲物都大把位啦。我覺得咧，如果自己2夫妻咧住得好嘅，整個大衣帽間，就擺呢個位置。衣帽間、化妝室，係嘛，全部做喺呢個位置。哇，有窗對流嘅，嗱，同大家講打開幾好。嗱呢個高度咧，大家睇到做衣帽間係啱啱好啊！就算你1.8米過到嚟，我覺得呢個樓底高都 OK。好真實啊嘛，真實嘅。嗱呢啲冇花架㗎，鏡頭呢啲美化唔到㗎，唔係圖片啊。好，我哋行過嚟呢度。嗱，依家未開燈嘅狀態咧，已經睇到咧個採光同埋個視野 OK 嘅。因為佢如果係批8個牆同埋貼埋磚咧，會比較光嘅。靚好多。嗱809集團老總都想要，最後一套09號單位，如果想要嘅。WhatsApp我哋，馬上攞價錢。咁剩低咧，我哋覺得靚嘅都係09㗎啦。咁09咧贈送都大嘅嚇，咁盡量咧問翻呢套可唔可以讓俾大家咁樣咯嚇。咁09咧好多單位都裝修緊㗎啦，同大家講下。咁裝修嘅樓層咧就係3樓、5樓、8樓、9樓、10樓、11樓。毛坯咧就係6樓、7樓、12樓。咁過到嚟咧，仲有20幾套嘅尾貨咧，大家要睇準樓層啦。咁毛坯嚟講咧，目前嘅貨量咧就得翻幾套嘅啫。咁裝修嘅樓層咧，仲有20套左右。咁加埋20零套，大家咧馬上過到嚟實地考察。咁09號房咧，因為咧又已經係有啲裝修樓層係施緊工嘅，大家都聽到啲動工嘅聲音啦。我哋咧上去突擊下，揀啲09號單位咧，帶大家望一望嚇，09都靚嘅嚇。咁剩低咧有啲10號房揀啦，佢個贈送空間都好大嘅。咁毛坯嚟講咧就22萬8，裝修嘅均價咧就30萬8。咁睇翻你自己啦嚇。咁呢個裝修嘅進度咧，同剛才嘅809，即係09號房咧差唔多，都係全部搭好個板嚇。6月30交樓，依家睇翻仲有3個零月 OK 嘅。因為佢哋按流程施工係先搭好。係啦。咁個尺寸嚟講咧都係差唔多啦嚇。咁再上去望一望先。咁10號房咧，佢送咗個閣樓咧，就會比呢個9號房細翻少少。但係你話做衣帽間擺床完冇問題。咁呢啲磚咧全部攞咗上嚟㗎，準備間㗎啦。咁大家睇到間呢一個洗手間一樣嘅採光好好嚇。打開個窗咧係通風嘅嚇。好，重點啦都係睇翻啦個閣樓呢個位置啦嚇。無論係邊個房號咧，其實呢一橛都係有嘅。你話呢度擺鋪床，嗰度做衣櫃 OK。關鍵呢度就係。關鍵就係呢度開始截止，呢度係贈送嘅。好，咁呢度咧就長條型，
嗱，我建議翻咧呢度咧就訂製咧做個1.6米嘅床，睇到呢個位。咁啊呢度咧仲可以做個35公分嘅櫃咧，一路拉到篤。咁就意思講多咗間客房咯。係。啊，都係 OK。睇翻你自己咯。如果你話我中意做啲手工啊各方面啊，呢度就自由發揮。可以發翻自己嘅構思翻呢度點樣去改造咯。自己設計翻嚇。係。有窗，有窗先靚。如果冇窗咧就冇得講啦。就啱咧呢個咧樓嘅設計咧，佢就係板樓咁樣啦，係嘛？好。咁啊兩邊端頭1同12咧。就49嘅，一端頭咧大咗9個方，咁啊睇翻你自己啦，係嘛？咁啊端頭嚟講咧就多咗一面窗嘅採光啦，個積大少少啦，嚇一樣都係2層嘅，咁所以講咧過到嚟現場揀啦，仲有20套貨嚇，咁啊09、809大家揸緊時間。咁啊呢個咧10號房咧仲有幾間，大家揸緊時間嚇。咁啊剛才報咗啦，如果係10號房嚟講咧，毛坯22萬8，裝修咧30萬8，6月30交樓，毛坯嘅咧即交，毛坯即交樓。現樓啊嘛。係啦，首期咧就3到5成啦。咁啊具體嘅價錢1房1二價，直接咧有人睇啱我哋中意嘅房號咧，就不妨問有冇賣，未賣嘅馬上報個價俾大家。啊價錢啱。咁咪過到嚟現場實地考察咯，因為對於大華悅庭嘅呢啲周邊嘅配套啊、工藝嘅介紹啊、咁啊交樓啊、質素嘅兌現啊，全部交通嘅方式，全部我相信大家好熟㗎啦。大家揸緊時間，仲有20零套。好，咁啊話翻多次啦，大家咧674006005出團見啊，咁啊歡迎咧掃描呢個 WhatsApp 嘅二維碼，同我哋咧有啲交流咧，直接聯絡我哋出團見，拜拜。